最近咧有個朋友 DM 我啦，話我知其實佢已經有濕疹情況咧多達20年有多噶啦，但係佢又話俾我知，原來咧佢搽完凡士林之後咧，皮膚會越嚟越乾啦，甚至乎仲痕到起粒粒添。你咧其實如果有呢個情況嘅話咧，你都冇錯嘅，只係我哋可能誤解咗咧凡士林咧嘅真正用法啫。先咧，我哋要搞清楚咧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概念，我哋皮膚係需要兩樣嘢，第一樣嘢係水，第二樣嘢就係油啦。凡士林咧其實係鎖水嘅黃金標準嚟㗎，佢係咧一個封閉劑，就好似一個保鮮膜咁樣啦。搽咗上去之後咧，唔止我哋皮膚本身咧嘅水分蒸發流失㗎喎。但係問題嚟啦，如果你嗰塊皮膚本身咧已經係乾晒糖冇水，你再用保鮮膜包住佢嘅話咧，你只會點啊？繼續乾咯。但係人人都話咧搽凡士林好有用㗎嘛，點解我會有反效果呢？通常咧離不開咧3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就係鎖住咗乾燥啦。正如我哋頭先所講啦，你個皮膚喺極度乾燥嘅情況之下咧，直接搽凡士林，你只係會將佢鎖住咗嗰份嘅乾燥，皮膚嘅底層根本就冇水分，搽完就係表面咧覺得好油，但係咧底層我哋咧依然咧係缺乏水分嘅。第二個原因就係封住咗啲發炎啦同埋熱力啦，呢個原因非常之重要。如果你嘅濕疹咧正係處於一個急性發作期啦，皮膚紅腫熱痛，甚至乎出緊水嘅話，呢個時間你用凡士林口敷咧，好似將個蓋咧冚住個煲咁樣咧，將所有嘅熱毒啦、發炎因子啦焗住喺入邊，令到佢哋走唔到，只會令到你咧發炎更加嚴重啦，越焗咧就越痕啦。第三個原因，封住咗啲細菌啦。濕疹咧本身皮膚屏障咧已經係受損啦，金黃葡萄球菌咧就好容易喺上邊度滋生啦。如果你冇清潔好，就將一撇凡士林搽落去嘅話咧，呢一個嘅密封環境反而會令到呢啲細菌咧好開心咁樣成長啦，引致我哋嘅毛囊炎啦，即係話我哋見到咧嗰啲嘅粒粒情況。記住呢個口訣啦，先補後鎖4隻字。最佳嘅時間就係沖完涼之後嘅3分鐘。第一步咧就係做鎖水啦。沖完涼之後咧，將你平時搽開嘅lotion 啊、cream 啊、gel 啊，總之咧佢嗰個水分含量咧比較高嘅嘢咧就搽咗上身先。當咧我哋搽到我哋吸收到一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做鎖水呢個步驟啦。佢仲有少少濕潤嘅感覺嘅時候咧，就即刻搽一層好薄嘅凡士林咧，咁樣你先會可以將一啲嘅保濕霜咧鎖住咗喺我哋個皮膚裏邊啦。呢一個咧先至係一個正確嘅流程，有效咁樣幫我哋保濕。你覺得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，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， 仲有 save 低俾你自己下一次再睇翻啦。同埋咧，我會有做呢個濕疹嘅營養諮詢啦。如果你有得需要嘅話，你都可以立即預約我㗎。我哋下一條短片再見啦，拜拜。